中醫控糖、降脂智慧同埋實踐。今日嘅機構咧就係承諾國際有限公司啦，而我哋嘅主講者咧就係鍾成恩中醫師，佢係香港理工大學博士嘅研究生，係咪香港執業嘅中醫師？咁我哋而家咧用熱烈嘅掌聲去歡迎鍾醫師。多謝承諾國際同埋二領嘅邀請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中醫喺從脾胃角度去論治中醫，我哋點樣去控糖同埋控調脂嘅一個實踐同埋智慧嘅。咁咧，今日咧我哋從三個主要嘅分享點啦。第一個係我哋香港糖尿病嘅狀況，同埋我哋點解要關注糖尿病咧？第二就係我哋中醫同西醫點樣對糖尿病嘅認知啊、治療咁樣嘅。第三就係我哋有兩個好特別嘅產品，就係糖六零同埋糖樂樂，係點樣去幫到糖尿病嘅患者。首先糖尿病係一種好常見嘅慢性病，最主要咧有兩個原因嘅。第一係因為胰島素分泌嘅不足，第二就係我哋人對胰島素唔敏感啊，就分泌咗胰島素，但係佢 detect 唔到，佢發揮唔到作用，而產生呢個糖尿病嘅。咁咧，根據世衛嘅公佈嘅資訊咧，糖尿病咧，除咗影響血糖之外，仲會影響我哋嘅視力啊，會影響我哋嘅腎功能，會引發心臟病甚至中風嘅，亦都係咧下肢截肢嘅一個最重要嘅原因。成人嘅糖尿病咧，主要分為三大嘅階段。第一個階段我哋叫做糖尿病嘅前期，亦都會叫做糖內量嘅異常。有啲咩表現咧？就係我哋空腹血糖比正常高少少，即係我哋統稱嘅閘界。另外，餐後2小時嘅血糖咧都會比正常人高嘅。當我哋唔處理嘅時候，慢慢發展咧就會變成糖尿病啦。空腹血糖會大過7，糖內量測試咧2小時之後血糖會大過11.1嘅。咁如果我哋喺呢個時候血糖控制得唔好，就會引發一連串嘅問題，就係糖尿病、神經周圍病變。腎病，甚至好似頭先講嘅會失明，甚至要截肢。所以控制血糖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我哋糖尿病最常見嘅現象咧，我哋統稱為3多1少，分別係食得多、飲得多同埋去小便去得多。至於邊一樣係少咗咧，就反而我哋嘅體重會少咗嘅。除咗3多1少之外咧，我哋都會好多嘅伴隨症狀，包括係我哋覺得好攰啊、冇乜力啊。覺得皮膚成日痕，同埋有時嗰啲患者咧都會同我哋講會有啲便秘嘅情況嘅。喺香港糖尿病協會裏邊咧，就會嘅數據得知咧，我哋每10個人當中咧就會有1個患有糖尿病。我哋根據數據嘅預估啊，喺2030年，我哋呢個數字咧將會激增到去992萬人，佔總人口嘅13%。所以咧。我哋糖尿病係成為一個社會好重要嘅關注嘅問題啦，所以我哋點樣處理糖尿病都好緊要嘅。除咗控制血糖之外咧，我哋唔單控制糖尿病，就係控制血糖嘅。因為同時咧，糖尿病嘅病人可能會出現血脂嘅異常啊，一啲體重嘅唔合格，所以咧喺控制糖尿病嘅同時，亦都要注意血脂同埋體重嘅情況。同埋因為研究顯示咧，糖尿病嘅病人咧喺呢個血脂嘅異常嘅代謝嘅紊亂咧，亦都會同時增加心臟嘅病嘅風險，所以咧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惡性嘅循環。所以糖尿病控制要從多角度去處理嘅，就係包括控糖、調脂同埋我哋嘅體重嘅管理。喺現代西醫嘅治療嚟講咧，我哋糖尿病嘅治療主要有2種藥物，第一個係口服藥物，第二個係注射藥物。我哋常見嘅係可能會刺激我哋分泌多啲嘅胰島素啦，或者係減少糖原嘅合成。我哋就有好多藥物，包括我哋常見嘅二甲雙胍、格列齊特等等唔同嘅藥物咧，都係西醫常用嘅治療。亦都有甚至有一啲患者咧，口服藥物嘅治療效果唔係咁理想。都會考慮咧，考慮到一個注射嘅藥物，包括係長中短效嘅胰島素去幫助血糖嘅控制嘅。而家越嚟越多咧，不斷研究話會有一啲係非胰島素注射類嘅藥物，有一啲係
類似係里拉魯肽係一啲 GLP-1 嘅抑制劑，去幫助我哋體重嘅管理、控糖嘅糖尿嘅控制咁樣嘅。但係咧，雖然而家有好多嘅治療手段去幫助糖尿病啦，但係有陣時候血糖未必控制得好理想嘅。糖化血紅蛋白咧都未可以控制到喺7% 以內啦，血糖嘅控制率嘅理想度咧未必咧有一半喎。同時咧糖尿病頭先提及到有好多其他嘅共同病患，可能係血脂嘅異常啊、血壓嘅異常啊，甚至可能會有啲心血管疾病嘅一個風險添。另外西醫咧對一啲糖尿病伴隨嘅症狀，包括口乾口渴啊、皮膚瘙癢咧，都冇一個好明確嘅一個改善嘅情況。因為其實可能你會覺得口乾口渴唔係一啲好嚴重嘅問題，但係長時間俾呢啲問題困擾咧，其實對我哋嘅生活質量咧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影響嚟嘅。另外咧糖尿病嘅導致我哋嘅內臟虛損，出現唔同嘅併發症啊。尤其是可能係一啲頭先提及過嘅我哋心血管嘅問題、眼嘅問題，同埋一啲可能係四肢外周血管嘅問題。所以我哋中醫認為咧，脾胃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個臟腑，係我哋嘅後天之本，係幫我哋運化我哋唔同嘅營養啊，去到身體唔同嘅各個部分嘅。脾胃失調嘅情況之下，我哋運化功能唔好。咁咧消化唔到我哋應得到嘅養分，所以出現一連串嘅問題啦。就尤其是糖尿病。咁我哋現代都市人咧，咁可能飲食唔節制啊，食得多生冷嘢、肥膩嘢、甜嘢咧，亦都會令到我哋脾胃功能受損咧，從而一步咁發展到我哋糖尿病嘅發生嘅。所以我哋中醫咧就在喺糖尿病嘅治療方面咧，就會好着重脾胃嘅調理。我哋調理嘅脾胃就可以令到幫到患者可以調糖控脂。我哋有唔同嘅中藥咧，其實就算係以前中藥嘅書籍啊、古典嘅記載，甚至現代嘅研究咧，都會咧對對調糖咧係一個好嘅幫助嘅。包括葛根啊、黃芪、山藥、石膏同桑葉呢啲咧，都有唔同嘅記載，甚至係現代研究嘅支撐，佢咧提供一定嘅資料去話俾我哋知，中藥喺糖尿病治療上咧係發揮到一個好好嘅作用嘅。咁其中一個好出名嘅方劑咧叫津力達，係一個改良自清代嘅古方嘅一個方藥啦。我哋有可能十幾隻藥嘅，包括最主要嘅係人參啊、黃精啊、蒼術、麥冬等等。人參咧提到一個益氣健脾、補氣生津嘅功效啦。黃精咧就滋養脾陰，可以補陰輔助人參嘅。蒼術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健脾、運脾、燥濕。另外麥冬咧就係生津止渴嘅。咁咧加埋其他藥物嘅組成啊，包括茯苓啊、葛根、丹參等等唔同嘅藥物咧，我哋就呢個津力達咧就達到一個調糖、調脂、減重三合一嘅好好嘅功效啦。呢個津力達咧其實喺國內外嘅研究啊，都有好多研究指出咧係幫助到糖尿病嘅患者嘅。咁咧佢喺調節糖化血紅蛋白啊，都有一隻好多唔同嘅論文啊嘅支持佢呢個嘅數據嘅。咁頭先提及到，除咗主要幾隻藥物啦，仲有包括係荔枝核啊、苦參、黃連、仙靈皮等等一連串藥物嘅組成，包括以前中醫藥嘅智慧啊嘅組合咧，就會形成組合咗一個津力達嘅方劑。而津力達方劑幫助糖尿病患者最主要嘅方法就係我哋今日所講嘅運脾法，去調節糖同埋脂質嘅代謝嘅紊亂。咁咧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現代都市人好忙碌，就如果話成日要你哋煲藥啊，就覺得好麻煩啦。咁又要執草藥嘅時候，屋企人又可能唔係好方便咁樣咧。所以咧以領集團咧就好好有一個產品就係糖樂靈沖劑，就係將頭先講嘅津力達嘅一個好出名嘅方劑咧，變成一個顆粒嘅沖劑，咁就方便大家如果有需要嘅患者咧，就可以更加方便到佢哋去透過中成藥咧，用一個運脾法嘅方法去調理呢個糖尿病嘅。
咁有啲咩情況咧？有啲邊啲患者係適合到用呢個糖樂靈咧？尤其是就主要係有分4種嘅。第一個係糖尿病前期啦，頭先我哋所講嘅糖耐量異常。咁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好體驗到中醫治未病嘅特色嘅一個嘅治療方法嚟嘅。因為我哋有好多時候咧糖耐量異常喺西醫方面咧就未有一個特別好好嘅處理啦。但係咧如果中醫喺前期介入，可以幫患者控制到血糖，阻止到佢係發展為下一步。等佢未真係發生咗出嚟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對好多糖耐量異常嘅患者咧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嚟嘅。咁另外咧，糖樂靈咧呢個產品咧，除咗可以幫大家調節血糖之外咧，佢都針對咗唔同嘅伴隨症狀，就我哋頭先所講嘅口乾啊、便秘、神疲乏力、個人攰賴賴咁樣呢啲症狀咧，糖樂靈呢個產品裏邊嘅中藥咧，都會針對到呢啲嘅症狀嘅。另外咧，亦都我哋嘅研究都提出到，如果有患者食緊西藥控制緊血糖嘅，咁但係咧佢控制得唔係咁理想，糖化血紅蛋白或者空腹血糖控制得唔好嘅時候咧，配合埋糖樂靈一齊去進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令到大家個血糖咧容易更加達標啊，容易有一個比較理想嘅血糖水平。同時肥胖嘅患者、體重管理唔理想或者血脂高嘅患者，同時服用呢個產品咧，亦都會更加好咁控制好體重、血脂同血糖3個範疇，令到你減少併發症嘅發生嘅。另外咧，你會發覺可能我哋中醫嗰個組合啊，有好多藥材同我哋平時煲湯啊、清補涼嗰啲咧組合都好似嘅，好似淮山啊、茯苓啊呢啲咧都係我哋常用嘅湯料啊，或者有時燉湯都會用到啦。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概念，就係叫藥食同源。我哋中醫除咗藥材之外，有一啲我哋常用嘅食品啊，好似淮山、茯苓呢啲咧，都會其實咧當係其中一個藥材去幫到患者去調理脾胃咁樣嘅。咁啱啱提及到啦，葛根、山藥、石膏、黃芪、桑葉呢啲咧，都係常用嘅藥材啊，去調糖控脂、調理脾胃咁樣啦。咁除咗呢啲幾隻藥咧，都可能有某部分咧都係喺呢個糖樂靈裏邊嘅重要成分嚟嘅。咁好啦，糖樂靈除咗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嘅產品咧，就尤其是俾一啲氣陰兩虛糖尿病嘅患者咧，去服用咧，就會有一個更加好嘅效果啦。咁除咗糖樂靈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有以嶺藥業咧，亦都有第二個產品，我哋叫糖樂樂。佢係一個中西合璧嘅非常好嘅產品。佢包括咗咧葛根、山藥、桑葉3隻嘅可以幫助調糖控脂嘅中藥之外咧，佢加入咗3種益生元、益生菌，分別就係羅伊氏黏液乳桿菌 ADR1。樂氏乳桿菌 BNR17 同埋鼠李糖乳酪桿菌等等嘅益生菌咧，去幫助患者去調理血糖嘅。咁呢幾隻咧都係以嶺藥業專利嘅益生菌啦。佢除咗可以控制到空腹嘅血糖啊、餐後嘅血糖之外咧，佢咧喺實驗嘅證明到咧，佢一啲老鼠或者動物咧進食咗一啲比較高脂肪、即係油膩啲嘅食物之外咧，佢同時服用呢隻產品嘅時候咧，佢咧嗰個體重變化咧係會比較少嘅，就比較出現少肥胖啊、血脂異常嘅情況。所以咧糖樂樂呢個產品喺糖樂靈嘅第二個選擇之外咧，亦都可以有中藥養好脾胃，同時有現代嘅科技，就係其實呢個益生菌咧，去幫我哋養好腸胃嘅腸道菌群。因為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嘅腸道咧，其實係屬於我哋好似人嘅第二個腦咁樣。咁我哋養好裏邊嘅益菌，咁佢咧對我哋嘅消化，甚至係幫助中醫我哋所講脾胃嘅運化咧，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嚟嘅。咁咧，我哋除咗服用呢個糖樂靈或者糖樂樂之外咧，我哋咧都要更加配合到我哋嘅健康嘅飲食啊、運動啊、同埋根據醫師或者醫師對你嘅飲食指引咧，
去配合嘅話，平衡到我哋腸道嘅微生物，即係我哋嘅腸道菌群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達到一個抗炎減脂、改善身體對胰島素個敏感度嗰個情況。咁咧，我哋糖樂樂咧，咁就可以適合嘅人群就比較多啦。可能係一啲血糖波動嘅人士啊，或者係糖尿病前期嘅，咁亦都可能覺得關注腸道健康嘅問題啊。平時可能返工生活比較忙嘅，冇時間做運動嘅，又或者一啲係體重過肥嘅人士啊，飲食唔均勻啊，甚至咧對一啲孕婦便秘嘅人士咧都會有一啲好大嘅幫助嘅。尤其是因為我哋知道孕婦咧，佢有時佢有一個風險就係有一個妊娠嘅糖尿啊。咁咧暫時咧尤其是孕婦用藥方面咧，我哋要更加小心啦。無論中醫西醫都好啦，所以咧我哋透過益生菌一啲比較副作用較少嘅咧，幫我哋調理呢個妊娠糖尿嘅呢方面咧，佢需要更加一個比較優勢突出咗出嚟。所以咧頭先咧經過有兩個最主要嘅產品就係糖樂靈，糖樂靈係一個中成藥嚟嘅。咁咧主純中藥嘅組合啦。咁咧就主要係俾一啲氣陰兩虛嘅糖尿病前期或者糖尿病患者嘅人去服用嘅。另外第二個以領藥業嘅集團嘅第二個產品就係糖樂樂，係一個中藥加益生菌嘅產品。我哋咧所以有兩個產品有唔同嘅方向咧。去幫助有關注血糖嘅人士啦。咁除此之外咧，有一個少少嘅廣告就係我哋同一中醫喺旺角嘅一個診所咧。咁我哋兩位醫師咧對糖尿病嘅治療咧都有唔同嘅認知嘅。咁除咗可能我哋可以參考下以領藥業兩個集團嘅產品之外咧，我哋都會有一啲針刺嘅治療啊。咁去從多角度咧幫助關注血糖問題嘅患者都可以嘅。咁所以咧有需要嘅話可以聯絡我哋醫師進一步嘅診療。好多謝各位今日嘅聆聽。好，唔該鍾醫師。請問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下鍾醫師嘅？好，一個嚟啊嚇。我想問下咧，你話講沖粉嗰隻咧係同西藥要使唔使隔一段時間先食得啊？嗰隻嘢？係啦，呢個問題即係問得好好。有陣時我哋可能唔同患者中藥西藥都一齊食嘅。咁我哋最好咧食完中藥同西藥服用嘅時間咧，相隔2到3個小時。即係譬如你朝頭早食完啲血糖嘅藥，可能你隔2-3個鐘頭之後咧，再食可能係糖樂靈個沖粉個沖劑或者其他中藥嘅產品咧，都中間最好隔2到3個鐘頭，咁就會比較好啦。我想請問你頭先提嗰兩隻糖樂樂、糖樂靈喺邊度有得買，同埋幾多錢到咧？大約？呢個不如由我嚟代答啦。咁因為我哋就係呢兩隻產品嘅代理商啦。咁糖樂靈嘅話，即係中成藥嗰個咧，就會喺稍後可能今年9月到10月先至推出市面嘅。咁到時可能就係由啲中醫嘅診所去賣先嘅，或者我哋睇下會到時喺邊度賣，再做宣傳。咁而另外糖樂樂個益生菌咧，我哋就會場度都會有賣緊嘅。咁邊個攤位就係喺 J14。咁一陣我哋會，如果你未有嗰個禮品咧，因為每人都可以攞到一個試用裝，嗰個益生菌嘅試用裝，係啦，一陣會俾埋你嘅。咁我哋喺 J14，即係呢度斜對面嗰度就有㗎啦。嗱，咁我哋喺出面嘅話，喺旺角嗰度會有個零售銷售點啦，一田、沙田、一田嗰邊都有嘅。係啦，咁可以到時可以嚟詳情可以嚟我哋嗰個攤位嗰度再問咯。有冇其他有？咧冇糖尿病食唔食得㗎？好重要嘅問題，因為我哋未必個個都已經有糖尿病。呢個問題都好關注嘅。咁尤其是即係冇糖尿病呢個情況咧，我哋可能有啲病人係糖尿病前期嘅。咁我唔知可能太太你有冇話定期檢測身體啦。咁但係咧
呢兩個，尤其是第一個糖樂齡咧，如果你覺得你自己本身係冇血糖嘅問題或者血脂嘅問題咧，我覺得首先你要諮詢翻可能如果你有相熟嘅中醫師，你諮詢翻你嘅體質啱唔啱食啦。咁另外咧如果係糖樂嘅話，咁我哋頭先睇到，如果你冇糖尿病嘅，咁但係可能你本身可能有便秘嘅問題，體重控制得唔係咁好啊，咁樣咧，你都可以考慮下食我哋第二個產品就係糖樂。佢因為除咗中藥嘅成分咧，有益生菌幫你可能調理腸胃啊，咁你可能你會減少啲便秘、體重嘅問題，你都可以考慮下食下。有冇其他人有問題？好。醫師咧，你話可以糖尿病可以用藥啦，同埋針灸。咁如果有隻糖尿腳，可唔可以針啊？又話唔好點損啲皮膚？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因為我哋針灸咧尤其是我哋通常會針對係糖尿病前期啊。咁我哋咧，如果你有需要想做針灸咧，例如可能你揾到唔同嘅中醫師，佢都會做一個比較系統嘅評估嘅。因為譬如你血糖高，你糖尿病腳，咁咧你傷口愈合得唔好，尤其是驚可能細菌感染咧，咁我哋如果